大家好啊，我哋係第九組嘅。咁咧，我哋有一位同學咧就嚟唔到現場，咁啊好可惜。佢係我哋學校嘅學生會會長，咁佢都好想借呢個機會咧去介紹我哋啦，同埋介紹今次學到嘅嘢嘅。好，我係周家軒。今次好多謝大會舉行呢次活動，亦多謝我哋蔡校長推介我哋學生會嚟。喺去杭州同上海嘅呢6日，我同我嘅同學有咗更多嘅了解，彼此嘅聯繫更加堅固。我哋喺路途中學識咗唔同嘅知識，令我感受到中華文化嘅價值。另外，以我學生會會長嘅身份嚟講，我同我嘅成員有咗更多唔同嘅了解，對於以後嘅組織活動會更加方便。而且我都透過呢次交流團意識到組織一個活動就好似組織一個交流團咁，由宗旨到策劃再到舉辦，都需要好多時間同埋人力。我都希望以後可以藉住呢啲嘅經驗去策劃更加唔同有趣嘅活動。而家即刻有請我哋嘅同學為大家分享喺杭州同上海嘅心得。好，咁做少少總括啦，可能大家聽得有少少唔清楚啦，就係我哋嘅學生會會長咧，好開心可以參加到今次嘅團啦，令到佢同佢哋嘅幹事們、隊員們咧嘅默契增加咗好多啦。相信經過今次嘅交流團之後咧，佢哋會對無論做學校嘅活動啊、才藝表演啦，都會有一個傑出嘅組織系統嘅。係，我哋有請我哋嘅隊員。好，大家好啦，咁我就係第9組嘅陳偉俊啦。咁喺呢個演講之前呢，就有一個問題一直都好想問嘅。咁喺呢個旅程裡面呢，就有一個問題咧，就係烏鎮世界互聯網嘅科技館裡面呢，點解要設起一個細細地冇人知嘅烏鎮呢？咁我就翻查資料啦，就知道原來烏鎮喺2014年呢，就已經成為咗世界互聯網大會嘅永久舉辦地。咁再深入研究去指出呢，原來世界互聯網大會嘅係全球互聯網領域嘅高端對話平台啦。咁目標就係為咗攜手構建網絡空間命運共同體。所以其實烏鎮呢個地方係十分有意義同埋好奇妙嘅。咁接後來呢，我就會介紹一個我最深刻嘅一個景點啦。咁首先就係龍烏茶鎮，龍烏茶鎮啦，係咯。咁首先呢，喺第一個圖片裏面就見到我哋成班一天人嘅合照啦。咁其實呢度係咧呢個茶田嘅其中一部分。咁呢度其實有大有細嘅樹葉嘅。咁其實真正嘅茶葉係一啲細細地嗰啲茶葉啦，先係茶葉啦。咁其實喺呢次體驗裏面，令我明白到凡事都要慢慢嚟啦，學識放慢腳步，做事都要專心心平氣和啦。同埋就好似品茶技巧咁，凡事都要循序漸進嘅。就例如喺我哋日常生活中，同同學啊、屋企人啊、老師溝通，都要耐心聆聽佢哋意見，吸取唔同嘅經驗啦，就彌補自己嘅不足之處。同埋親身體驗過傳統文化，更加明白到我哋國家文化日嘅意義，唔單止係推廣我哋。唔單止係推廣我哋祖國嘅文化，更加係令我哋新一代嘅年輕人呢更加珍惜我哋嘅祖國文化，同埋增強我哋國家文化嘅認同啦。咁就去跳第2張。咁呢度就係我哋其中一啲正確嘅使用者就成快咗於足。咁呢度就係我哋其中一位隊員嘅親自示範，呢個係品茶技巧嘅。咁呢度就係示範咗如何點樣炒茶嘅過程啦。咁呢個經歷都係非常深刻嘅。咁接下來就交俾下一位同學。大家好，我係嚟自第9組嘅黃夏小航。我要分享嘅景點係我哋第2站嘅機器人小鎮。我哋行入咗杭州嘅機器人小鎮啦，好似讓我嚟到一個充滿科技感同埋滿係創新活力嘅世界。呢度嘅各式各樣嘅機器人，都凝聚住人們嘅創意同埋智慧。呢次參觀讓我近距離嘅感受到了智能製造嘅魅力，讓我開闊咗眼界同埋收穫咗啟發。
我認識到機器人唔係冰冷嘅工具，而係人類智慧嘅結晶，係協助生活嘅得力伙伴。呢個畫面上嘅繪畫機器人係我印象最深刻嘅地方，佢可以雙手同步作畫，3分鐘就可以完成一個雙人嘅畫像，高效又精巧，讓我見到咗人類同機器人協作嘅巨大潛力，引發咗我思考 AI 會唔會取代人類。就好似呢幅畫一樣，呢個係機器人雙手一齊作畫嘅作品。同埋最後呢次嘅參觀，讓我明白咗唔應該去畏懼機器同埋科技嘅發展，會驚呢個會取代人類，應該去主動適應變化同埋智能技術嘅共存，要善用科技，保持獨立嘅思考，用創新嚟創造價值。交俾下一位同學。Hello，大家好。呢個就係我哋俾大家嘅一啲分享啦，我哋影到嘅一啲影片。咁佢哋講乜嘢咧？我哋可唔可以請我哋嘅隊員再講多次啊？姊妹們，我哋到上係啦，咁就係一個歡迎咧，咁就去到上海啦，我哋。好，Hello， 大家好，我係高佩慈啦。咁我哋咧同大家介紹嘅第3站咧，就係上海科技館啦。咁呢個科技館咧係以自然、人、科技為核心主題，集中咗教育、娛樂同互動體驗為一體嘅場館。其實咧喺真正體驗之前咧，我都會以為佢可能係一次普通嘅遊玩啦。但係其實呢個科技館所設嘅目的唔單止係娛樂喎，佢係令我哋見證到祖國嘅強大同埋科技嘅進步啦。同埋咧，呢個科技館令我最印象深刻嘅咧，就係1分鐘聽障人士嘅生命喎。咁大家可以見到熒幕上啦，我哋都有體驗視障人士嘅一啲聲音啦。原來咧，佢哋聽到嘅聲音同我哋聽到嘅聲音咧係完全唔同嘅喎。原來生活嘅氣息對佢哋嚟講係如此珍貴。當中咧，中國企業聯影 U Origin 原所研發嘅醫療級助聽器都令我非常印象深刻啦。據世界聾人聯合會嘅資料咧，全球有超過5% 嘅人口有聽力損失嘅問題，而國家嘅科技進步咧，就令聽障人士沉寂嘅世界唔可以重新響起聲音啦，令每個生命都能夠被尊重。亦都令我哋明白祖國繁榮發展嘅重要性。以上就係我對上海科技館嘅分享，有請下一位同學。好，咁咧，我哋又係有一位同學咧，突然之間要去比賽，咁好可惜佢都嚟唔到。咁我就代佢分享下佢嘅睇法啦。咁咧，佢最深刻嘅地方咧，就係呢個中華藝術宮啦。咁佢裏邊復刻咗呢個《清明上河圖》啦，用《清明上河圖》係用畫筆咧去記錄咗北宋繁榮嘅景象啦。佢令到現代嘅科技咧，令到呢個古畫咧喐咗起身啦，傳統同創新完美融合，俾我哋咧真切咁樣感受到中華文化咧嘅一個偉大，亦都俾我哋知道咧中華文化係得以傳承嘅。咁咧佢呢位同學咧叫做李少雄咧，佢有一個好特別嘅位置，就係佢其實係對肉類嘅汁液係敏感嘅，咁所以咧佢好想藉住呢個機會去多謝導遊啦，去多謝大會啦，即係每一次咧食飯之前都會特登煮一個素食俾佢嘅，亦都問佢想食乜嘢，咁所以我哋都好多謝導遊同埋大會。好，咁咧，我哋今次去咗個上海外灘啦。去到嗰度睇到個黃浦江兩岸嘅風光相映啦，古典嘅萬國建築都搭配到現代摩天大樓啊，雄偉又寧靜，令人深感讚歎啦。呢個就係我哋嗰日去嗰度嘅相啦。翻到香港啦，我哋都睇到個香港街道嘅節奏都係好急速嘅，城市氛圍都係好緊湊繁華。就同外灘嗰啲悠閒就唔同，好有唔同啦。但係我覺得兩地風貌都各有特色嘅。上海都比較沉穩大氣啲啦，
咁香港就活力充沛啲啦。透過今次旅程，我都欣賞到兩地獨特的風景啦，咁都學會咗用心感受不同城市的文化與氣質啦。明白每個地方都有自己的美啦，要學會接納差異，拓寬眼界，以包容的心去認識咁多不同的事物啦。有請下一位同學。咁大家好啦，我係黃安如。呢次係旅程咧，我就覺得十分有意義嘅，因為可以令到我更加咁樣熟悉，更加熟悉我做嘅組員啦，可以更加了解啦。咁以前即係未開始嘅時候咧，因為我哋學生會，我哋就雖然係學生會，但係我哋之間都係好有距離感嘅。咁經過呢次旅程啦，就令到我哋更加親密啲啦。以前可能會驚同組員會好尷尬啊，或者好驚啊呢啲啊。咁今次嘅旅程咧，令到我哋可以好放鬆、好輕鬆咁樣一齊相處，包括返到學校都可以好開心一齊傾偈啦。咁喺我壓力大嘅時候咧，去完呢個旅程，我就會自己回想返喺壓力大嘅時候，就會諗返我哋去旅行嘅經歷啦，例如係我哋一齊喺景點度墊高腳咁樣一齊影相，同埋一齊曬住暖暖嘅陽光，好專心咁樣採茶葉啦，仲有一齊睇過嘅好靚嘅風景，令我嘅壓力都少咗唔多嘅。所以呢次旅程咧，就的確令我難以忘記啊。楚琪，你喺呢次嘅旅程有啲咩難忘嘅感受啊？而我同安月都有同樣嘅感受啦，都係喺出發前可能覺得會尷尬啊，但係經過呢6日之後呢，我哋嘅關係都係親近咗好多嘅。而喺呢個交流團入邊，我都係學到好多嘢嘅，例如點樣包茶啊，點樣採茶葉啊，同埋我都認識咗好多唔同類型嘅機械人喎。而我印象最深刻嘅就係其實係呢個交流團嘅嗰啲美食啊。咁杭州同上海嘅美食係各有千秋嘅。杭州咧就係偏鹹啲㗎啦，咁上海係偏甜嗰啲嘅。咁我個人係比較中意食上海嘢啦，特別係上海嘅紅燒肉啦。如果有機會，我真係好想再食多一次啊！好，但係我同時都好感謝當地嘅廚師喺度迎合我哋嘅口味嘅同時，都好盡量將佢哋嘅特色美食咧，即係介紹俾我哋嘅。呢個係我對今次旅程最深刻嘅印象之一。咁伊琳啊，你對呢次旅程有咩感想啊？我起初同你哋都有一樣嘅顧慮，但喺呢個顧慮喺旅程當中呢，我哋都逐漸消散咗。今次旅程留低咗好多美好嘅回憶啦，都令我親身見識到國家科技嘅強大，近距離睇咗機器人同機器狗嘅舞蹈，親眼見識到呢啲偉大嘅瞬間，真係好震撼。大開眼界之餘，亦加深咗我對科技創新嘅認識。呢幾日嘅旅程，我覺得好充實，好開心。我識咗一群志同道合嘅朋友，大家互相幫助，相處融合。好幸運帶隊嘅係我哋嘅師兄方 Sir， 佢一路都好細心地照顧住我哋。我哋去咗杭州同上海遊覽景點，打卡地標。感受兩地城市嘅風貌同人民氣息。日頭我哋遊玩增廣見聞，夜晚我哋會返酒店一齊開反思會。而方 Sir 就會借住呢次機會喺提醒我哋第二日行程嘅注意事項啦。我哋喺分享會都會分享當日嘅所學所見，所學所聞，交流心得。呢次呢種輕鬆嘅氣氛，令我可以一邊玩一邊學習啦。呢段難忘嘅經歷，我會好好珍藏，鼓勵自己不斷開闊眼界，努力成長。方 Sir， 咁你有冇咩想同我哋講㗎？咁咧，我就都好開心啦，可以帶住我嘅師弟師妹啦，全部都係嚟自同一間學校，去呢個上海同埋杭州嘅旅行團啦。咁咧，做一個少少嘅總結啦，同埋俾大家睇下我哋旅程裏邊影嘅相啦。
喺呢次旅行團裏邊咧，我哋主要到訪咗杭州啦，同埋上海去考察啦。喺杭州咧，我哋都感受到咧當地電子信息嘅宏大發展啊。喺上海咧，亦都見到非常之蓬勃嘅呢個高樓大廈嘅發展。咁咧，十分之感謝咧我哋嘅蔡校長。咁咧，佢為我哋爭取到咧足夠嘅名額，可以俾我哋大家同學去到參加呢一次咁深刻嘅交流旅程啦。咁咧，我想借少少時間咧，可能分享下少少我嘅經歷。咁其實咧，我除咗喺今次係擔任呢個組長嘅身份之外咧，其實喺2年前咧，我都係其中一個團員嚟嘅。咁我哋再睇下呢啲回憶先。咁咧，我想同大家分享咗4張相啦。咁其實咧，呢度係冇呢度人嘅，其實就係我嘅同學嚟嘅。咁咧，我好想同你哋講咧，就係我好開心可以帶到你哋去呢個團啦，令到我翻去自己中學嘅時間啦，去到回憶到呢段咁開心嘅回憶啦。咁亦都好多嘅大會啦，俾我認識到咧我而家好嘅朋友啦，2個男仔好嘅朋友啦，同埋我而家嘅伴侶嘅，係非常之感謝。有呢個交流嘅機會，好開心。咁咧我好開心可以喺大學呢段咁艱難嘅時間咧，可以俾我到有7日裏邊咁開心啦，咁精彩嘅一個旅程，俾我去有動力去繼續讀書。咁咧，我除咗咧我哋都係話交流團啦。咁我哋好似淨係吸收到上海嘅文化，咁其實我哋有冇帶翻香港嘅文化俾佢哋咧？我覺得我哋係有嘅。我哋將我哋嘅品德啦，我哋嘅語言咧，去帶到去上海同佢哋做一啲交流。咁我相信都係幾好嘅。係咁，我哋呢個就係我哋第9組嘅分享。好多謝大家。唔該晒第9組嘅分享。